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啊，我都諗啊，究竟可以同大家講啲咩咧？就我諗起咧詩篇84篇，其實真係同阿志軍冇夾過，但係咧同個詩歌嘅內容都係好相符嘅，安穩在主裏啊！我哋喺主嘅裏邊點得安穩咧？無論可能學習啦、侍奉啦，人生都好似波浪啊，好多艱難啊！啊，今日我哋見到阿 Jack 喺我哋當中啊，我哋都紀念你啊嚇，即係喺人生嘅唔同高與低嘅裏邊，好唔容易啊！咁但係呢首詩篇係我相信都係我哋一個嘅安慰同埋一個嘅鼓勵啊！當我諗翻今日分享嘅時候咧，就介紹下自己先啦。男嘅同學應該都認識啊，女嘅咧可能你第一次見過。咁啊，可以叫我 Frank 啦，我係李敏聰牧師啦。咁我係恩福咧第18年侍奉啦。咁主要咧我係恩福咧都係負責男人事工，就帶啲男人嘅小組。咁啊唔同年紀都有，20歲、30歲、40歲嚇，去到70幾歲嚇。先頭我見到我哋教會牧師，佢話：咦，我哋下個禮拜做啲咩啊？咁樣，我話我哋上去18樓。同啲全部70、80歲嗰啲弟兄咧，一齊做下運動啊，即係打下波啊，玩下咁。哇！原來年紀大嘅弟兄咧係好中意咧一齊去遊玩啊。啱啱前一個月咧，佢哋去咗坪洲去旅行啊，都係好開心啊。我諗翻自己喺神學院咧，原來都20年啦。原來20年前，當年就做咗10年喺電台嘅工作，咁咧就感恩神呼召我入咗神學院。咁20年嘅日子，諗翻都係唔容易啊。令我諗起咧，即係喺神學裏面，我相信大家都對聖經有好多學習啊，甚至可能你而家喺教會裏面都有啲侍奉啊。有時我喺度諗啊，即係我哋又喺教會裏面讀書啊，特別係因神，更加你喺教會裏面喺神嘅殿啊，一陣我哋會睇下詩篇84篇啊。好理所當然，你而家覺得咧，哇！我日日睇聖經，我又喺教會服侍，咁我一定同神嘅關係咧好好噶，我嘅屬靈生命一定係好好啦。咁我唔做個普查，問下你今日0至10分，你覺得同神嘅關係又如何啊？我成日有個比喻啊，形容咧讀神學咧就好似咧同老豆即係嘅關係。平信徒咧，即係如果你未係讀神學，咁你都係禮拜日崇拜翻下教會，或者可能你禮拜1、2咁翻下團契咁樣。我覺得就好似同爸爸每個禮拜飲下茶，食下飯，傾下偈，咁啊幾好嘅。讀神學咧就發覺咧就好似咧同爸爸一齊住，相處好就同住難，即係咧7日24小時你都見到佢嚇。咁你平時如果你有份工作，咁你翻教會服侍，咁你啊好似同爸爸飲下茶咁啫。但係讀神學唔同喎，日日都係，日日你同佢都係好似好親密咁樣。但係我記得我讀神學嘅時候嘅經驗就係你好似同神好相近，因為你日日都喺度睇上帝嘅説話，你日日喺度服侍，但係就真係好似同老豆一齊住咁樣，認識係多咗嘅，但係關係咧未必親密咗㗎。嗱，簡單講一講，我教咗啱啱3個禮拜，都聽啲同學又話唔知咩，下個禮拜1又話有份 paper 交係嘛，即係應該交咗啦係嘛？琴日應該交咗你哋啊，交咗係嘛？就係未交啊，所以琴晚失眠啊，真係即係好明顯啦。嗱，你今晚有份 paper 要交。咁你嗰日嘅靈修係點樣咧？即係縮短啲啦，甚至可能即係我都唔問你啦 ，skip 咗佢啦，係嘛？即係 deadline 重要嘛，聽日最多補翻鐘啦，係嘛？咁但係聽日又有份 deadline 又交喎。我發覺讀神學嘅時候都係咁嘅，你認識神多咗，但係同神嘅關係好似之前好啲咁樣喎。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嘅感覺，就好似同爸爸一齊住，唔係同一齊住咧，個禮拜日飲餐茶就一樣關係好嘅，但係一齊住咧，原來係同住難嘅，可能會疏遠咗。所以讀神學都係。喺教會侍奉咧，我覺得更加係嚴重嘅。你日日都會喺教會度服侍神啦，但係我相信好多同工，你問下啲傳道人，不過可能佢唔會答你嘅。預備講道咪當靈修咗咯，帶禱告會咪當係祈禱咯。咁都唔係唔好嘅，即係確實你預備講道嘅時候，都係一個你與神親密嘅一個好好機會。但係你會覺得嗰啲好似就同神建立咗一個關係咁。你帶到人信主啦，你好似喺你嘅侍奉裏面做咗好多嘢啦。但係如果問翻你同神嘅關係如何咧？其實有一種我覺得係這麼近那麼遠。咁所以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詩篇84篇。未分享之前咧有本書，呢本書咧叫《與神相遇》，係Gary Thomas 寫嘅。咁我哋有一年咧，我記得所有同工咧同埋我哋啲幹職一齊睇呢本書，唔難嘅。呢本書好簡單，即係講喺與神相遇嘅旅程當中，有啲人咧可能係中意研經嘅。有啲人可能喺敬拜裏邊，有啲人可能喺探訪啊、關懷貧窮人嘅裏邊，有啲人可能喺大自然嘅讚美裏邊。每個人都有唔同嘅，但係每個人又唔好偏食，唔好話我淨係去探訪你要查經，查經得嚟你又要祈禱。裏面講到一樣嘢，佢話咧，佢發現我哋屬靈嘅氣質咧係實現我哋渴望目標嘅一個途徑。嗰個目標就係認識神，服從佢對我哋生命嘅呼召。即係你今日回應咗神嘅呼召，你嚟神學院去進修啦。
清教徒稱為安息日嘅心靈嘅市集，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用嚟照管我哋內在嘅世界，花額外嘅時間與我哋嘅神交往。我唔知你嘅安息日係幾時啊？有時我哋禮拜一係安息日。我記得我啱啱喺恩福服侍嘅時候咧，我嘅 supervisor 見佢話：你好似個半月冇放過假咯。係啊，我禮拜一放假，但係禮拜一咁啱咧，又係團契嘅又唔知要預查定乜嘢咁，所以咧有時真係一個禮拜7日咁樣去翻下，其實都冇乜安息日嘅。我諗傳道人都係嘅，有時去探訪啊，有時去醫院啊，有時又要預備安息禮啊。安息日對我哋嚟講好似好遙遠。心靈嘅市集就係講緊我哋有冇照管我哋裏邊同神嘅關係，分別為聖。有一日，無論你禮拜一好、禮拜二好，嗰一日你真係完全嘅安靜。佢講到佢嘅問題係有啲人嘗試去走捷徑，完成咗神嘅呼召，卻不接受神嘅餵養，在這種路上必有災難。跟住我一陣會講下我嘅災難係啲咩啦。呢度講緊咩咧？就係話有啲人係嘗試走捷徑，完成咗神嘅呼召，不接受神嘅餵養。你越服侍神，你有時會覺得上帝嘅餵養，上帝同我哋一齊，上帝去滋潤我哋嘅生命，好似好遙遠咁。每一日我都係服侍緊啦，每一日我都係有禱告，每一日我都係經歷神啊。但係係咯，係咪真係咧？我記得我喺侍奉，但係喺恩福第10年度咧，我就出現咗呢本書所講嘅嚇，嘗試走捷徑，完成神嘅呼召，不接受神嘅餵養。咩意思咧？就係我冇乜時間去預留俾自己與神相遇，侍奉真係好忙碌。我冇乜 take care 我裏邊心靈嘅花園，你當佢係一個我哋嘅屬靈嘅生命啦，或者同神嘅關係啦。大約我覺得係恩福第7年度啦。咁嗰陣時，我就喺恩福擔任一個叫做範疇主管啦。咁我負責嘅範疇咧叫全人關懷範疇，即係乜鬼都關你事嘅，即係 holistic division。咁啊有輔導部啦、健關部啦、康體事工部啦、家庭事工部啦、男人事工部啦、慈惠部啦，總之真係乜鬼即係全人關懷啊嘛。咁再加埋我仲要負責祈禱部，即係喺恩福所有嘅祈禱會啊、早禱會啊、受苦節啊、同工祈禱會啊、執事祈禱會啊、幹職祈禱會啊，總之咩祈禱會你都要做嘅。咁啊後生啊嘛，咁啊難得蘇牧師揾得你。咁你咪去做咯。我記得嗰陣時，蘇牧師話我哋有一位牧者啊，叫譚勵志牧師，我一陣會提呢個名嘅嚇。佢去美國進修啦，讀佢 PhD 啦。咁啊，不如你負責禱告部啦咁樣。咁我第一個就係，梗係唔好啦。恩福最少人參加嘅聚會，你知唔知係咩？就係祈禱會啦。上個禮拜唔係上個禮拜，今日禮拜2前日啫。我哋1萬人一間教會咧，而家冇1萬啦，可能係8000到啦。其實得個10零20人嘅啫。我諗都係 percentage 最低嘅啦，真係好少人嚟嘅啫。咁所以咁少人都係唔好做啦，呢個咁難做嘅聚會嚇，咁難做嘅部門，所以我 say no。到後來咧，第2次佢又再揾我，咁啊我都係話都係唔好啦，即係你揾其他啦，我都係對禱告都唔係好大嘅負擔嘅啫嚇，各樣嘢咁樣。咁到第3次佢就話：我唔係邀請你啦，我哋而家係行政決定，你負責呢個禱告部啦。不過佢話你唔使擔心嚇，我會同你一齊做部長嘅咁樣。咁你都知道蘇牧師㗎啦嚇咁樣。佢同我做咗3個月，佢話：咦你都帶得幾好啦，我拜拜啦咁樣。咁但係我諗翻，其實真係好感恩，即係由我開始做禱告部，我發覺真係個禱告嘅服侍咧，其實原來唔係我嘅服侍嚟嘅，係幫我真係一路透過禱告服侍裏面經歷神嚇，因為你要帶禱告聚會嘛，所以你真係要喺禱告當中，喺當中嘅裏邊，我發現咗我裏邊有好多心靈嘅孤寂。原來我一路都喺度忙碌緊，喺度經營緊所謂教會嘅問題。呢個 Eugene Peterson 喺一本書啊，叫做《靈魂的牧者》Contemplative Pastor 裏面咁講，佢話經營教會咧，令我哋成為解決問題嘅人，因為無論喺邊度，凡有2-3個人聚集，問題就會產生啦，係嘛？大堂會、細堂會，乜嘢都有嘅。你40人嘅教會都好多問題嘅。咁你會點咧？作為一個牧者，就係自尊心會受損，程序會弄錯，安排會變得雜亂，計劃不時出錯，情緒會有衝突，有政策、組織、婚姻啊。我今日太太都喺度啊。工作、教養、委員會、情緒好多問題啊！總之咧有好多要搞，哇！好多計劃要咁你諗下，6個部門再加禱告部，每年我要去每一個部門，又要睇，又有啲委員，又要傾 budget， 又要傾 planning， 跟住你又翻去教會，又要做執事會，好多嘅會。不過我覺得Eugene Peterson講得好好嘅，佢話咩咧？大部分嘅牧師咧都好中意嘅，因為我哋好中意解決問題嘅嚇。嗰啲困難嚟到咧，哇！我能夠解決幾有滿足感啊！解決問題就成為咗我哋全天候嘅一個差事嚇，有果效嚇，以致我哋睇唔到牧職本身已經被破壞咗。Opry 教會
睇落去好似好冇問題，但係原來係好有問題。我哋成日諗我哋做啲乜嘢，事工點樣發展，每年都係嘅，每個部門都係嘅，哇好多嘅 planning 好多嘅嘢。但係佢講到一樣嘢，我哋忘記咗嘅，佢就話 The cure of the souls， 從事治療靈魂嘅人會問，我哋唔係 operate the church， 唔係營運教會，我哋應該係牧養，我哋應該係了解弟兄姊妹佢哋心靈嘅需要。其實我哋應該問係神喺度做啲乜嘢咧？或者喺我哋呢一生裏面，我哋察覺到有啲咩恩典嘅足跡咧？我哋喺呢個群體裏面有冇睇到一啲愛嘅故事咧？有啲乜嘢其實神已經開始啟動，我哋可以參與其中咧？所以有時我哋每一年，我諗每間教會都做 annual plan 嘅，我哋就會諗，我哋為神做啲乜嘢？但係有時我同阿家傑牧師一齊傾嘅時候都話，不如睇下其實唔係我哋想為神做啲乜嘢，而睇下其實神喺我哋當中做緊啲乜嘢。唔係我哋想做啲乜嘢，而係神喺我哋當中做緊咩。我相信呢幾年都係喺恩福裏面都係，我哋冇諗過做好多社會關懷嘅，但係原來神俾我哋喺呢個地方荔枝角、深水埗確實讓我哋有好多機會，甚至而家啱啱上個禮拜北區堂開咗啦，喺嗰度有好多基層嘅。原來神喺我哋當中已經開展咗一啲嘅嘢，不過我哋有冇留意咧？所以今日好想咧透過詩篇84篇，我哋一齊去睇下今日我哋心靈嘅花園有冇被照管，好嘛？我哋一齊去禱告。親主，感謝你俾孩子今日可以同咁多嘅同學同老師一齊去分享。過去差不多18年嘅喺恩福嘅服侍，有好多高同低，但好多謝你，你一路嘅與孩子同埋與我一家同行，讓我咧唔單止自己，亦都可以與咧恩福好多弟兄姊妹一齊去經歷你自己恩典，睇到咧你係好愛我哋，你係教會嘅元首，你好喜悅我哋去尋求你，你要我哋唔係只係一個工人，你要我哋咧係成為你所愛嘅兒女。今日為到每一個同學，佢哋喺忙碌嘅學習，佢哋要兼顧佢哋嘅家庭、婚姻，同埋佢哋自己身體健康嘅上，求你都與佢哋同在，讓佢哋真係經歷身心靈嗰種嘅健壯，帶住一份咧渴慕嘅心，每一天咧去與你親近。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我哋一齊讀下今日呢段嘅經文有3段嘅分座嚇。詩篇84篇1至4節，準備1、2、3。萬軍之耶和華，你的居所何等可愛！我羨慕渴想耶和華的園宇，我的心腸，我的肉體向永生神呼籲。萬軍之耶和華，我的王，我的神啊，在你祭壇那裏，麻雀為自己找着房屋，燕子為自己找着抱雛之窩，如此住在你殿中的，便為有福。他們仍要讚美你。冇錯啦，唔難嘅呢段經文下，一個朝聖者嘅詩歌。詩歌裏面有3次有福嘅，呢度係你見到喺第4節有第一個有福，可以話一個屬靈生命嘅成長，一個朝聖嘅旅程。有時我哋咁比喻，或者我又睇翻詩篇84篇，有時我睇翻好似我自己呢18年嘅一啲少少心路歷程啊。所以第一點我就係俾佢叫身心與神相遇嘅愛慕。我哋有冇呢份嘅愛慕？詩人其實第一節一開始就係佢好渴慕、好愛慕喺神嘅殿宇當中。你都知道啦，呢度唔係講緊建築物，係講緊呢個地方係一個與神相遇嘅地方，一個與神同在嘅地方。今日我先頭都講啦，教會你係翻嚟上堂侍奉，可能係，但係可能亦都未必係。可能你係做好多樣嘢，但係你未必係與神相遇。可能你係靠著你自己好多嘅經驗能力，嗰啲都唔係錯㗎。一開始呢度講緊咧就係萬軍嘅耶和華，你的居所何等可愛啊！可愛原文嘅意思又有寶貝啊、寶貴啊 ，NIV 叫 lovely。你會唔會覺得呢個地方係一個好可愛、好寶貴嘅地方咧？定係一返到嚟恩福神學院就係覺得哇咦好多功課要交啊，好多責任啊，好多壓力咧？神學院係咪一個與神相遇嘅地方咧？有冇一個地方係你同神你覺得係好特別嘅？你一去到嗰度，你覺得好親密咧？我唔知你知唔知恩福有個祈禱室㗎？有冇知道恩福個祈禱室啊？知還知啊？有冇人入過呢個祈禱室先？有啲入過啦，有啲未入過。咁我哋下個禮拜咧，男同學咧，我會帶大家落去，我哋有一齊有祈禱。嗰度係我差不多90成時間都喺嗰度㗎啦。即係一來我負責禱告部啦，我帶好多弟兄組都喺嗰度。入邊其實喺停車場嘅啫，你經過暗暗地一個地方。嗰個地方都好特別嘅，其實喺恩福起好咗嘅時候咧，我哋先發現咧，整座恩福係冇一個祈禱室嘅，所以其實嗰個唔係祈禱室嚟，嗰個係一個停車位嚟嘅啫。如果你行過恩福停車場，你見到一個圓揼隊喺度，其實就係俾啲車咧轉入去
所以嗰塊玻璃咧，成塊玻璃係褪得開嘅，係俾架車入去嘅。不過我諗咁多年都冇拍過，但係就係起好我哋呢個恩福嘅成座一個建築物啦嚇。我哋嘅長老 N 長老前嗰幾日我上咗佢屋企一齊去祈禱，佢就話點解冇一個祈禱室㗎咁樣？於是佢就同啲裝修嗰啲一齊，哇！好特別一個地方，一個好似入邊有好似好金色好冠冕堂皇嘅。其實佢最初嘅意念唔係咁嘅，不過佢後來話要有一個好簡陋嘅十字架，所以你見到有一個好簡陋嘅十字架掛喺上高，有啲貴賤俾大家有啲安靜。嗰個係一個地方即係好多時我喺嗰度禱告，同啲弟兄姊妹一齊祈禱。先留我哋睇即係第一節，你有冇一個你覺得係好寶貴嘅地方嚟到呢度？可能係上堂，或者可能係你誤會之前同同學食飯，你覺得嗰個係好有上帝與你同在，同埋同同學嘅時間。我唔知道係乜嘢，有啲乜嘢係你好珍惜、好寶貴嘅咧？第二節呢度講到佢話：我羨慕渴想耶和華嘅院宇，我嘅心腸、我嘅肉體向永生神呼籲。呢度講緊嘅係一個心、肉體，係一個全人。新譯本係叫佢話：我的靈係我的靈渴想切慕耶和華嘅院宇，我嘅心身向永活嘅神歡呼。所以真係全人關懷啦，呢個係 holistic 嘅成個人。另外諗起一首詩歌叫《讓我親近你》，我唔知有冇聽過？讓我親近你，讓我親近你，讓身心的每一處都呼叫主。你翻到嚟嘅時候，你有冇呢種嘅感覺？你好想去呼求神，你好想去渴慕神，定係呢度調翻轉，係你一個令你枯乾嘅地方，令你疲乏嘅地方，令你 burn out 嘅地方，甚至我有時形容 fatigue 嘅一個耗盡嘅地方咧。我唔知對你嚟講係咪？我記得咧喺大約第7年啦，即係7、8年度啦，即係我喺恩福服侍嘅時候，因為要按立做牧師咧，咁所以咧先頭講啦嚇，要帶7個部門啊，咁我仲要去神學院2間神學院度進修。咁你諗下，已經要帶住7個部門，我仲要帶住好多個弟兄，跟住咧仲要一間神學院讀2科，另外一間神學院讀2科，跟住咧結果就入咗2次醫院。入醫院嘅時候咧，都係攞住個 laptop 嘅。個醫生話：哇，你都好勤力喎，係啊 ，intensive course 啊嘛，要交 paper 啊。我禮拜5出唔出到院啊？做 presentation 啊？如果做唔到，你知 intensive 得5堂嘅啫嘛，係咪？你病咗1堂，你就出唔到幾多啦？啲同學好好啊，即刻就錄咗啲課堂俾我啊咁樣。喺醫院度我都要趕 paper， 一出院即刻趕翻去做 presentation。入咗2次醫院啦。我嘅屬靈導師先頭就係講啦，就係譚勵志牧師啦，即係負責禱告部嗰位，去咗讀 PhD， 而家係伯特利神學院嘅校牧。佢同我講，佢話：Frank 你真係要休息啊！我休息啊！我呢個禮拜嗱，我出咗院，我有幾日假請咗。佢又唔係啊！你真係你唔係 burn out， 你係 fatigue， 你係耗盡啊！嚇，咩叫耗盡啊？我當時都係40歲都唔使瞓嘅。1個月最高峰我係帶16晚男人組嘅，晚晚都帶嘅。總之咧就咁我好嗰陣時有太太照顧2個女喺屋企啊。即係我2個女嗰陣時細個都話成日喺個窗台度問，望住爸爸幾時翻嚟咁樣。侍奉就係我嘅一切。咁所以我結果真係放咗3個月假。咁譚勵志牧師就話：第1個月話點解你放假都仲翻緊工嘅？喂，好多嘢要預備㗎，你唔係你放就放㗎。咁所以我覺得我做緊3個人嘅嘢。頭1個月咧3.0變翻1.5，去到第2個月咧開始佢話：咦，你開始冇乜點翻工啦，不過你都仲喺度覆緊 email， 你仲㗎，去翻1.0。去到第3個月我真係，因為個個都知我放假，又入咗醫院啦，開始冇乜人搞我啦，我淨係翻下學院讀書嘅啫。咁我每一日咧都要去公立診所，因為嗰陣時我病，我隻腳咧有一個好大嘅發炎，有個傷口。淨係嗰個紗布咧攞出嚟都成尺嘅，咁你諗下個傷口幾大？每一日咧都要去公立醫院度洗個傷口，咁但係好感恩喎，即係一個 clean wound 嚟嘅，即係冇痛冇成，佢幫我洗，每一隻姑娘都好唔痛唔成，咁我就攞住個拐杖咁啊行喺屋企附近嘅啫，每一日咧都好慢，行得好慢，一隻腳要洗傷口，但係我先發現，咦，原來屋企附近啲樹，哇，鳥語花香，我聽到啲雀仔嘅聲音。平時真係太快行得，
我因為行唔得快嘛，所以好慢。哇！突然間留意，咁嗰個年代都唔知有冇 WhatsApp 咧。總之就冇乜人揾你啦。突然之間咧，你嗰日起身咧，你發覺同平時好唔同。你嘅禱告，你每一日同神嘅相遇，好似第3節呢度所講，佢話萬軍嘅耶和華，我的王，我的神啊，在你祭壇那裏，麻雀為自己找着房屋，燕子為自己找着寶雛之窩。呢度講緊咩咧？就係連麻雀同燕子都可以喺祭壇旁邊去起一個雀巢，神都保護佢哋，幾舒服，幾安穩咧。其實神嘅殿就應該係咁樣，侍奉其實應該係咁喎，平靜安穩，喺主裏面經歷滿足，而唔係焦慮煩躁不安。忙碌有時真係令到忙亂，甚至我哋忘記咗與神嘅同在。但好感恩嗰次嘅病讓我體會到原來慢落嚟係咁好嘅。你睇翻上帝嘅創造，每一日喺侍奉裏邊。咁呢本書咧係我最近好中意睇嘅。我個女咧特別中意嗰個耶穌，佢話我估係耶穌啦嚇。佢着住件 slow 嘅衫，拖住隻龜。係嘛？呢本書叫《慢是他故意的》，An Unworried Life 啊。佢話咧，我渴望回應上帝嘅呼召，幫人踐行上帝在他們生命嘅旨意。呢個係作者講。我對自己嘅侍奉嘅名聲不大在乎，只關心如何讓人認識基督多而又多。幾好啊！呢個作者係嘛？但係佢話有時侍奉崗位嘅諸般需要同埋必須會淹沒我嘅初衷。最初係好嘅，諗住係回應神嘅呼召去幫人哋出唔出名唔緊要做啲咩唔緊要最緊要即係能夠回應。但係慢慢嗰啲 need 嗰啲一定要做係嘛？你係一個牧者嚟噶嘛？你一定要探病噶啦嘛？你一定要負責呢樣，你一定要負責嗰樣。所以我真係喺音科裏面係唔係好識 say no 嘅。牧師揾到咁咪做咯咁樣，咁我就去啦，服侍。唔係話嗰啲唔好但係作者佢話事實上我哋喺教會侍奉越久，代辦嘅事項就越多，日程表亦都填得越滿，需做嘅事係數之不盡。我嘅神聖渴慕就瀕臨湮滅。從從容不迫嘅時刻，可以讓我重拾神聖嘅渴慕，再踏神聖之路。我相信嗰次嘅病咧，嗰次我第一次病嘅，其實我跟住病咗好多次，因為學極都學唔到。但係嗰次嘅病，起碼讓我知道就係我要 say no 啦，我 agenda 唔可以咁多啦，我嘅侍奉唔可以排得好滿。我渴慕翻嗰個神聖嘅渴慕喺度篤下拐杖，慢慢行下，體會下所以你見我今日都係着波鞋因為行得太快所以我個正哥師傅話咧，你唔好着皮鞋你着波鞋輕鬆啲，同埋唔好行得太快，慢少少所以呢個時候，我想有1分鐘你諗下，你今日同神嘅光景係點咧？你身心靈感到疲乏嗎？思想下，我哋1分鐘嘅時候，你嘅身心有冇一種呼求？你渴慕上帝去同你去親密嗎？我哋1分鐘嘅時候安靜去檢視下呢份嘅渴求。好，覺得點啊？係咪唔係好夠咧？嗱，我喺禱告室咧，成日帶啲弟兄一齊，有時帶佢哋安靜下，唔使10分鐘嘅啫，好快鼻鼾聲就已經嚟啦。好多都係嘅，有啲好似 Ted 咁有3個小朋友，佢哇，我真係喺屋企冇得靜難得喺禱告室一靜，其實個身體就呼喚緊你，唔夠瞓係嘛？先頭志君都話琴晚失眠有少少即係身體嘅呼喚，心情上。而我哋靈性上，其實上帝係好喜悅我哋去親近佢。呢個亦都係詩人跟住佢自己嘅經歷。我哋讀第2點喺5至8節，準備1、2、3。靠你有力量，心中想往錫安大道的，這人便為有福。他們經過流淚谷，叫這谷變為泉源之地，並有秋雨之福，蓋滿了全谷。他們行走，力上加力，
各人到錫安朝見神。耶和華萬軍之神啊，求你聽我的禱告。雅各的神啊，求你留心聽。第二個有福啦。先前講到就係倚靠神啊，就係與神同在嘅人，佢係得力噶，可以喺流淚、哀傷、疲乏裏面轉化成有力量，力上加力。今日我哋侍奉裏面咧，都可能會經歷呢個一個乾旱之谷啊。呢個乾旱之谷可能係會係侍奉嘅忙碌啦，可能係你生命裏面經歷好多嘅挑戰同艱難啦。有學者去解釋呢個可能係雅各谷。有啲學者咁講。啱啱上個禮拜我就係講喺恩福中堂咧，就係講雅各谷。雅各谷係咩咧？就係一講你就知噶啦。約書亞攻完耶利哥之後，然後喺約書記第7章，亞干就偷咗嗰個當滅之物，結果攻艾城，死咗36人。咁嗰日我分享正道嘅時候就係講，可能係因為亞干嘅貪念啦，但係其實係整個群體，連約書亞，如果你睇翻約書亞記7章，其實約書亞當時嘅反應，加埋啲長老咧，佢哋冇咗個屬靈嘅覺醒。呢個其實喺教會裏面經常都會發生，我叫做屬靈驕傲症啦。打完耶利哥啦，仲使乜求咩神啦？派幾個探子去，啲探子仲教埋你添，唔使派得多人㗎，幾千人得㗎啦。結果你真係做乜都係快，完全喺約書亞記7章你見唔到最初嘅時候有神，佢哋冇求問神。之前喺耶利哥城每一步都有上帝同在，但係之後連約書亞自己都忘記咗，跟住佢就喺度神啊，點解你帶我呢度要死啊？嗰樣嘢。雅各谷就係咧一個好幽暗嘅地方，一個可能曾經經歷你做過好多嘢好犀利，點知突然間一跌得結果成個群族。上個禮拜我俾嗰邊度嘅講章就係一罪就累全家。其實可能你覺得亞干係一個罪魁禍首，其實以色列人後來個個都變成亞干，個個佢哋喺迦南地嗰度都係同好多異邦異族嘅人通婚，好多嘅嘢，冇屬靈嘅反思。所以今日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一個嘅屬靈嘅低谷，或者可能一個好艱難，點樣能夠經歷翻呢個秋雨之福咧？經文呢度講緊去到第二段，由個人去到整個群體。你知道以色列人喺朝聖嘅旅程唔係一個人嘅，好多人一齊彼此嘅守望。我覺得喺我人生裏面都係，特別上年我經歷咗一個可以話雅各谷，一個流淚之谷。今日太太喺度啦，即係都係一個見證。上年6月嘅時候咧，就係外母啦就離世，咁隔咗1個月度咧，就係太太嘅二哥嘅太太，即係二嫂咧相繼離世。所以3個月裏面咧，有2個屋企人離世。對我嚟講最大嘅挑戰就係傳道人咧，我哋好多數我哋都唔鼓勵咧，就係你幫屋企人主持安息禮嘅，最好都係嘅。我記得嗰時家喬牧師佢媽媽過身嘅時候都係，佢都想我話唔好啦，我哋一齊幫你啦，你淨係做即係回憶嗰 part 啦咁。但係外母嘅離開咧，佢外家指定話阿女婿你去主持咁，所以咧我要主持整個安息禮，甚至二嫂嗰次都係對我嚟講都係好唔容易㗎。即係我好多謝即係家人對我嘅信任啦，佢哋好想我去做呢個安息禮啦。特別當二嫂過身嘅時候我都第一次坐靈車啊！我哋多數牧者都係坐旅遊巴嘅啫坐埋個靈車，我陪埋二哥，佢抱住幅相，係二嫂幅相，我哋一齊上山。嗰個過程係好艱難，我都唔知自己戴緊咩帽，我係一個牧師啊，定係我係一個女婿啊？定係點樣咧？我記得有一日就喺禱告室我帶喺恩福一啲嘅弟兄組嘅組長一齊預查。咁其中一個弟兄同我講，佢話Frank 我感受到你好辛苦我真係嗰種欲哭無淚，因為啲情感要收埋晒，有好多樣嘢要搞，2個安息禮2個月，又要主持，又要搞，又要去揀棺木，同埋自己屋企人咧，即係心裏面係好唔容易。佢話我見到你喊唔到，但係我可以為你喊。跟住佢坐喺我對面，佢就喺度喊。哇！我心裏面係覺得好大安慰。我流淚唔到，但係呢位弟兄佢為我流淚。所有 Jack 都係，我哋上個禮拜都係為你祈禱，為你流淚。有時都係喺呢個朝聖嘅旅程，有啲嘅時候係好似雅各谷，但係同樣有一個群體守望咧，雅各谷都可以變成秋雨之福。我相信喺恩福嘅日子都係，如果
得我一個咧，我諗18年，冇話18年，18個月我都捱唔到。其實喺音樂裏面，我遇到好多同路人，好多好嘅牧者，無論蘇牧師好，或者同我同期嘅好多嘅牧者，先頭講譚勵志牧師好，到今日佢都係啊，即係上個禮拜就係其實點解上 Ann 長老屋企咧，就係因為佢同我做屬靈導引，第130次啦嚇，即係一個牧者同你做130次，即係 spiritual direction。你唔好當嗰個咩叫屬靈導引啦，你當係一齊祈禱啊！一個牧者同你做130次嘅屬靈嘅禱告，一齊與神相遇，你諗下幾好啊！真係，所以我有時都唔使講啲咩，佢一講就又係老問題啊！祈禱啦，完全知道晒。所以嗰個羣體喺朝聖嘅旅程，我哋一齊行嘅時候，就好似詩人裏面所講，我哋能夠經歷呢種嘅轉化。所以今日你咧，你有冇經歷咧？與神相遇呢啲經歷喺流淚谷變成秋雨之福咧？我相信教會係一個好唔容易嘅地方，有好多挑戰，好多艱難，但係同樣係一個恩典嘅地方，一啲好多上帝祝福我哋嘅地方。時間關係啦，我哋去到第3，我哋一齊讀埋最後呢4節經文啊！準備1、2、3。神啊，你是我們的盾牌，求你垂顧觀看你受膏者的面，在你的院宇住1日，勝似在別處住1000日。寧可在我神殿中看門，不願住在惡人的帳棚裏。因為耶和華神是日頭，是盾牌，要賜下恩惠和榮耀。他未嘗留下一樣好處，不給那些行動正直的人。萬軍之耶和華，倚靠你的人便為有福。第3個有福啦，呢個可以都係我自己一個心路歷程，有好渴慕啊！之前第一次講好渴慕。然後佢真係好心裏面嗰種經歷啦，流淚谷變成秋雨之福，到後去到聖殿啊，佢能夠完全嘅經歷呢份嘅滿足，好珍惜千年如一日，一日如千年，一個好大嘅對比啊！我唔知你珍唔珍惜喺恩福神學院，好快啊！阿志君就係畢業啦，係嘛？好快嘅讀書嘅日子好快過，所以珍惜啊，珍惜呢度嘅同路人，珍惜你能夠喺聖殿嘅學習。珍惜呢份與神相遇，唔係一定有噶。Don't take it for granted， 唔係理所當然嘅。但係當你珍惜嘅時候，經文裏面所講，神就係我哋嘅日頭、太陽、盾牌，即係話佢係我哋嘅恩典、光榮。佢哋有我係看顧、保護，係上帝嘅保守。侍奉得耐，有時我哋都會靠人嘅能力，我哋睇環境啊，睇下教會嘅財政啊平唔平衡，好多樣嘢。但係朝聖嘅旅程，其實我哋睇到唔係靠呢啲嘅資源。係面對好多嘅挑戰，好多嘅艱難。以色列人昔日朝聖嘅旅程都係嘅，有好多嘅艱難。但係當佢哋睇到有上帝嘅保障嘅時候，當佢哋定睛喺聖殿嘅時候，神嘅同在，神嘅能力就與佢哋一齊，佢哋就能夠完成呢個旅程，經歷上帝嘅恩典。好感恩啦！即係3年前阿牧師啊請我就可以喺恩神裏面教一科咁啊，同幾位嘅同學啊，當年就8個同學咁啊，呢個係祈禱室啦，係啦。如果你喺禱告室有幾個嚇？全部呢啲師兄啦嚇，畢咗業啦咁樣。咁咧就完咗之後咧，我就話啊，我有少少售後服務嘅。咁啊上完堂啦，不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1個月我哋都有一次啊，我可以同你一齊有個弟兄小組喺恩福，我都係咁做啦嚇。咁所以咧其中有幾位啦，譬如 Brian 啦，咁佢而家喺恩福我哋服侍緊啦。咁啊 Dumas 啦，嘉毅啦，阿 Simon 啦，咁啊最近阿子君啦都有 join 我哋啦。咁啊今年咧我哋就睇呢本書咧，應該係蘇牧師送咗俾我10幾年，我攞翻出嚟，我話。呢本好好啊，不如你一齊睇啦。你有啲已經係牧緊會啦嚇，譬如 Simon 嗰啲已經做緊，我話叫危機四伏的呼召。咁你每個月咧就睇一課，一齊分享下。咁啊3年幾嘅日子啦，我記得有一位同學咧，佢就喺呢個小組裏面分享，佢話呢度係我個避難所。我所有好多嘅艱難，好多嘅挑戰，我喺冇一個地方能夠講到，我唯有喺呢度，因為我知道你哋認識我，所以我覺得係為你感恩㗎，即係最好咧。即係識於微時啊！即係你做同學啊，到你某一日你係乜協會嘅主席啊，咩董事啊，咩堂主任嘅時候咧，就有時難講啲嘅。但係喺神學院裏面，上帝俾你有呢份屬靈嘅友誼，要珍惜，繼續延續。如果可以嘅話，繼續延續落去。咁我都盼望啊，即係嚟緊新嘅Morris 好啊，係嘛阿 Jack 啊 Amen 啊，即係你哋都可以 attend 啊，一齊可以參加啊，就唔係一定嘅咁啊。10堂我教你哋好快完㗎啦，咁但係如果你願意參加嘅話，我哋可以繼續嘅延續。咁我覺得呢份情都好重要。昔日我喺沙田宣道會，我記得喺讀完書翻嚟到今日我有個弟兄小組30年啦，都繼續係
有好多已經係有喺柬埔寨做宣教嘅，又係恩福做緊 IT support 阿 Sam 阿 Sam 我都繼續每個月見住佢㗎嚇，都紀念佢啊，希望佢揾到工啊，最近喺即係 Scotland 啊都係，但係好好啊，佢同佢仔好感恩。咁有大部分嘅喺 Toronto 即係喺有啲喺溫哥華唔同嘅地方，咁啊，但係我哋仍然相遇。我覺得呢啲都係上帝俾我哋可以珍惜嘅，喺個朝聖嘅旅程，唔係一個人一個群體一齊去，咁我哋就可能有經歷詩篇84篇呢份與神同在嗰份嘅安穩。我哋一齊去祈禱啊嘛！親愛的主耶穌，感謝你，你係教會嘅元首。今日我哋都能夠喺恩神，亦都係恩福喺呢個教會，喺上帝你嘅殿呢個地方。盼望呢度唔係只係我哋一個學習，而係更加我哋一個朝聖嘅旅程。每一次翻到嚟，我哋就遇見你。每一次翻到嚟，我哋不單止學習聖經嘅知識，我哋更加咧能夠與同學們一齊去認識你。呢度就係我哋與你相交嘅地方，呢度就係我哋一齊流淚嘅地方，呢度就係一齊我哋去建立，甚至有一日我哋能夠牧會，我哋都可以繼續喺禱告裏面互相嘅守望。無論我哋可能去到唔同嘅地方，可能我哋被差到唔同嘅地方去做宣教、去服侍。恩福神學院都係一個地方，就係一個與神相遇嘅地方，一個我哋繼續可以彼此守望嘅地方。主啊，我盼望你就係咁樣連結眾同學，讓我哋咧係經歷你自己嘅恩典。人生有好多流淚嘅地方，但係同樣你俾我哋喺生命裏面都經歷秋雨，你嘅恩雨臨到我哋嘅地方。我特別紀念阿 Jack 呢一刻佢經歷要去陪伴家人要去懷念爸爸係好唔容易嘅。但願你俾佢唔係一個人，而係有恩福神學院，無論係老師們、同學們，與佢一齊嘅同在，與佢一齊嘅同行，讓我哋經歷嗰啲患難嘅時候，有一日我哋能夠即係再次見你面嘅時候，我哋心裏面就係帶住呢份滿足、呢份嘅喜悅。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先頭一齊彼此嘅分享、彼此嘅聆聽、彼此嘅同行嘅時候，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